Hello， 歡迎大家嚟到6月份嘅我問我數顯微鏡啦。今次咧就有我 Mimi 啦，同埋有我哋嘅數字大師 J Sir。Hello， 大家好。係喎，J Sir， 6月份咧，咁我哋係講呢個數字係關於啲咩嘅意思嘅咧？嗱，6月份嚟講咧，咁啊即係啲人就會好串聯啊，諗到係6號啦，係咪先？6號嚟講咧，一路以嚟咧都係俾人一個印象上邊咧係一個關愛啊、付出啊、好講公平嘅數字嚟嘅。即係基本上，如果可以話佢係對身邊嘅人咧照顧有加無微不至嘅。咁但係有時咧佢都會咧過分嘅關愛咧，有啲人會嫌佢快噶喎。哦，係啊，都會喎，過分咗嘛，係。係啦，冇錯。咁今個月嘅6號又點樣咧？嗱，如果今個月6號咧，本身自己嗰個性格行出嚟咧，就係比較特別少少喎。忽然之間去靈感度啦，靈感 IQ 稱得上。OK， 咁啊，佢行到呢個3號嘅位置。咁喺3號位置裏邊咧，即係代表咧，佢喺現有一啲嘅佢處理嘅事情裏面咧，突然之間有啲咧可能解決唔到嘅問題咧，有啲新靈感。有咗啲新靈感咧，可以幫佢解決到一啲現時一啲咧可能嘅困境啊、困局啊，令到佢可以咧打開一個新嘅角度，令到佢可以有效處理。同埋某個情況下咧，因為佢有呢個新靈感咧，喺6號嘅朋友仔上邊咧，佢會忽然之間會覺得柔軟咗嘅，冇咁硬嘅。哦，今個月有得傾啊！係今個月對6號嘅朋友睇傾可以咩？可唔可以挨下佢咧？佢話好啦，佢會有少少心軟嘅。但係平時同6號嘅朋友仔，頭先我哋講過咩？講公平公正啊嘛。冇嘅喎，係咁嘅咯喎。規矩係咁唔變得嘅咯喎。但係今個月咧，如果你有事求6號嘅朋友仔咧，可以嘗試咧挨下佢啊，睇下佢可能咧會耳仔會軟少少，易傾啲嘅。好，咁好好把握住今個月咯喎。咁啊有個文型咧，因為頭先都講啦，6月份係講關愛啊、付出咧，咁就正同我哋咧皮紋呢邊咧就嘅正機紋咧非常之吻合啦。係啦，正機紋咧嘅朋友咧係非常之講關愛啦、付出啦、照顧啦、陪伴喎。咁所以咧，其實喺6月份嘅嚟講咧，咁啊正就係咧呢個正機紋咧你發揮嘅時候啦。咁可以咧約多啲朋友啦，或者身邊嘅好親密嘅屋企人咧一齊出嚟食下飯啦，傾下心底話啦，咁啊從而咧亦都可以令到咧自己呢個正機紋咧嘅自信心咧都會翻嚟啦，咁又可以幫到身邊多啲唔同嘅朋友啊。正如咧今個月咧亦都可以咧做多一啲咧可能慈善啊、善事呢方面喎。都啱喎。如果關乎於做慈善啊、愛心呢方面嘅工作嚟講，不嬲都係6號咧，佢係繼續維持緊嘅一個佢自己覺得係開心快樂嘅事情。好，仲有一個文型咧，咁都幾講付出啊、關愛。頭先我講正機紋啊嘛，咁原來咧反機紋咧都係嘅，因為反機紋咧其實我哋會講咧，好似話哇會唔會日夜顛倒咗啊？但係其實原來反機紋咧佢個心咧係好軟嘅，我哋都係講，佢都係好負責任啦，為咗屋企咧係可以好無微不至咁樣去照顧啦。咁有時咧仲會諗下一啲小心思啊，氹下屋企人開心啊，氹下另一半開心咧，都係反機紋咧佢會做嘅事情嚟噶。OK， 咁其實6號嘅朋友仔咧，頭先我哋有講過，本身係一個好公平公正啦。但係你只要俾佢睇到咧，你真係有需要，然之後佢覺得佢可以幫助到你，或者佢可以付出到俾你咧，其實佢都係好似你所講嘅情況，佢後面默默地咧做咗啲小事情，但係佢唔會出聲同你講任何要求回報嘅喎。我諗呢個正可能有呢方面嘅朋友仔咧，都可能喺呢個正機同反機上邊都可以留意下自己有冇啦，有冇呢個文型啦。咁當然啦，其實6號咧，咁我哋主角就已經講咗啦。但係其實咧，亦都咧，如果大家喺一啲事情上邊你好需要一啲叫做咩要去發掘新嘅事物啦，叫做發掘新事物，唔係同頭先嗰個嘅現有改善嘅新靈感喎，係發掘新事物咧。1號嘅朋友仔要特別留意啦，因為正咧1號嘅朋友仔咧喺6月份裏面咧，佢可以有一個發掘嘅心態，發掘新事物，因為行喺呢個7號嘅位置，咁令到咧大家可以咧條天線咧就着咗啦。天線着咗咧，自然咧你就收到好多新嘅信息啦、新嘅靈感啦。咁包括無論你喺任何市場啦，你去投資也好，或者
者你喺工作也好，或者喺生活上邊咧，你都留意下有冇啲特別嘅信息通知緊你，令到你要去做一啲改善同提升啦。咁要睇下收唔收到呢個信息咯。係啦，1號嘅朋友。咁啊，有乜嘢要收呢個信息嘅咧？仲有啦，喺皮紋方面咧，就係正向孔雀紋啦，即係孔雀紋嘅朋友啦。咁因為好似頭先你亦都咁樣講啦，孔雀咧其實佢係一個好有智慧嘅生物啦，咁好中意都會研究啊，或者咧一啲關於哲學科咧，其實佢都幾有呢個修養啦喺裏邊啦。咁所以亦都係啦，好似你頭先講話天線喎，咁其實咧孔雀咧佢都會因為佢精益求精啦，咁同埋佢對於一啲哲學方面啦、智慧方面咧，其實佢係比較鑽研啦。咁有時咧佢都會喺呢一方面都會有一啲心得啊，咁可以好好把握6月份啦。再加上咧，因為孔雀咧亦都係我哋會講佢係公平公義嘅朋友啦，因為佢都係好想咧將一啲佢覺得一啲原則性啊，或者佢比較強嘅，想喺一啲原則上面咧，佢可以繼續堅持得到啦。咁喺6月份咧，亦都係孔雀紋咧，我相信佢呢個朋友咧係可以大大發揮嘅時候。哦，咁樣嗱，咁啊，如果譬如我想問孔雀本身佢嘅嗰個公平公正嚟講咧，佢有冇話一啲原則同準則㗎？有㗎，呢個原則同準則咧就係基於佢過往咧嘅經歷啦、接收啦，或者佢睇書翻嚟去累積嘅。哦，即係同佢嘅經驗裡面去累積嘅，就唔係從一啲突發嘅事情裡面去出現嘅。一啲生活化嘅例子，可能佢都會記錄咗落嚟嘅。哦，咁樣咁，如果有咁樣嘅行為嚟講咧，咁大家都會可能都會留意到啦。咁其實喺數字上邊咧，4號咧本身都係一個咁樣嘅數字噶嘛，係一個平衡啊，同埋講安全感嘅數字嚟噶嘛。所以如果佢正正咧喺六月份裏面咧，佢要反而咧係處於一個叫獨立嘅階段喎。喺呢個獨立嘅階段裏面咧，佢要咧去選擇咧，可能好多事情本身4號係要按部就班、按章工作，每一樣嘢都安排得井井有條嘅。咁但係忽然之間嗰個月，佢會覺得咧，佢好似做真任何事情咧，都好似有啲無助嘅感覺。因為點解咧？佢行咗一個叫獨處嘅時間。因為4+6咧就係淨係一個1字嚟嘅。咁所以即係等於發揮翻1號人嘅性格咧，佢點樣獨立自己，去承擔翻一啲可能係事情處理緊嘅狀況啦。咁呢個都係幫助緊佢做一個調整嘅。就未必係話時時身邊會有好好嘅安排，反而會有機會有好多突發性嘅挑戰俾佢添。咁4號朋友今個月就要注意啦。係啦，冇錯啦。係咁喺皮紋上面咧，都有一個喺今個月都比較要注意嘅紋型啦，就係身長紋啦。因為身長紋嘅朋友咧，就係比較自我一啲啦。我哋會講話，即係比較自己嘅喜好行先啦，自己嘅感覺行先啦。咁所以其實佢比較多時間咧，身長紋嘅朋友咧都係中意獨處啊，中意自己一個先嘅。咁所以其實變相咗咧，喺6月份一啲我哋會講關愛啊、付出嘅月份咧，其實就會相對上咧，佢就好似收埋咗自己啦。咁未必咁容易又俾身邊嘅人揾到啦，自己又唔係好想去聯絡外界啦，同外界嘅接觸啦。咁所以其實呢個月份咧，身長紋嘅朋友咧，可能咧有時會有一啲我哋會講話私人獨潮水嘅感覺啦，即係好似收埋咗自己啊，會有啲好似屈住嘅感覺啊。咁所以咧呢個月份咧，其實都當發現到有自己有咁嘅情況咧，咁就要多多留意啊，或者可能真係出去行下啊，行下山啊，或者睇下海啊，再慢慢再接觸下身邊啲人咧，會好啲啦。咁樣咁啊，我都知道身長紋本身咧都要成日都需要咩？要整理自己嘅係咪啊？空間啊，係啦，有一個私人嘅空間啦，跟住然之後咧出到嚟都要裝扮好自己先至再出去見人噶嘛。咁啊，如果喺數字上邊咧，記唔記得邊個數字最近啊？邊個數字最近啊？睇下先，比較獨處啲嘅。係有中意扮靚嘅，又貪靚嘅。係啦。會係9號？ 9號唔係，我哋身邊都好多朋友係嗰個號碼㗎。咁即係3號啦。冇錯啦。咁3號嘅朋友仔要留意住喎。佢本身嚟講，頭先所講身長紋啦，需要一個獨處要靚㗎啦。咁但係3號朋友仔咧，啱啱正咧，今個
喺6月份裏面咧，佢行喺一個9號嘅位置。就同9號係有相關性，就係佢忽然之間咧，佢明你知3號都叫做幾有目標啊，幾有要求嘅人嘅，咁個月忽然之間咧，佢向講，哎呀，我要講理想，講靈感啊，咁忽然之間咧，係啦，忽然之間佢會咧，即係，我唞唞先，咁大家會忽然之間會同啲3號嘅朋友就會覺得，咦，點解忽然之間你好似唔同咗咁樣嘅？其實只不過忽然之間，原來我都要休息嘅，慢活下啦。咁啊，其實如果喺慢活嘅情況下，其實大家可以考慮選擇咧，其實唔一定係話放低所有嘅工作，可能出去走走咁樣一樣啦。但係大家如果要了解點樣出去走走咧，可能去睇翻我哋上一條片，我哋又出走咗珠海一轉啦。冇錯。咁啊，喺皮紋上邊應該正常地咧，我哋要涵蓋嘅都應該差唔多先。係喎，J Sir，啱啱你呢個數字嘅 Level 1咧，你講得非常之精彩啊！我都學到好多嘢啊！1至9號咧，原來咧每個人嘅表面啦，同埋深入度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啦。咁啊，嚟緊仲有啲咩堂可以學啊？嗱，咁啊，我哋數字班 Level 1啱啱完結啦，咁嚟緊咧好快就會有 Level 2啦。但係喺 Level 2之外咧，其實有一個班咧，我永遠都係覺得每個同學仔嚟到咧都係咧非常之開心同埋非常之好嘅，就係研習班。因為今次嘅研習班咧都係會集合咗向呢個指紋啦同埋呢個數字上邊嘅分析嘅。而今次咧我哋收到咧一早，我哋依家已經收到有要求啦，就係咧有2位朋友仔自薦話將佢自己嘅皮紋啦同埋個數字本咧係提供俾我哋，然之後叫我哋喺研習班裏面咧作一個個案分享俾大家知道。大家想唔想知道係咩號碼咧，同埋咩皮紋咧？好期待，係啊，因為其實紋型咧，即係我哋會講嚟講去，大概都係7至10款啦，主要嘅紋型。咁但係咧，其實原來裏邊咧係我哋會講話其實裏邊嘅唔同嘅配搭啊，唔同嘅組合咧，原來個意思都會有一啲唔同。咁所以主力啦，就會喺我哋嘅研習班啦，或者我哋嘅課堂裏邊咧，就為大家講解多啲啦。係啦，咁啊，大家留意住我哋研習班同埋我哋 Level 2嘅時間啦。冇錯，咁啊消息啦，同埋有啲咩要報名咧，咁啊歡迎大家咧聯絡我問我數顯微鏡啦。咁我哋咧今集時間咧又差唔多咯喎，大家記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啊！多謝大家，拜拜。